22,000尺，全港甚至係全球最大嘅卡點 HKTCG， 今日首日試業喎，係咪真係大到咁誇張啊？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入去之前記得 like 呢段影片同埋訂閱三木道館啊 ！Come on，let's go！ 我哋入到嚟 HKTCG 裏邊啦。一入到嚟咧，有一個大家見啊中山嗰段片都見到中間一個紅色正方形嘅裝置，咁其實都好有藝術感啊！就喺我前面啊，而家，喂，真係有黑人保安㗎，不得了，好高啊，大佬！一入到嚟咧，成個場都係一啲福袋，周圍都係福袋，好多個福袋，有紅色嘅福袋，有白色嘅福袋。我好中意呢度嘅主題啊！紅白入到嚟全部都係紅白，成件事好簡潔，好整齊，不得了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啲福袋先啦。第一個福袋呢個 Popular Collection， 全部540口，1000蚊一抽，咁即係540萬嘅 pool。咁可以抽到呢個利基亞嘅 V 啦，然之後抽到噴火龍呢個新啲嘅 M2 嘅噴火龍 SAR， 啲大獎就係呢兩隻咯，係咪 ？Premium Hit 喎，1000蚊大獎就係呢兩隻咯喎。OK， 保證 PSA 10幾呢個詞。咁佢個大獎就係利基亞 V 同埋 M2 嘅噴火龍 SAR， 1000蚊一口，抵唔抵抽呢口？你哋覺得抵唔抵抽咧？其實今日睇嘅詞咧，如果你哋覺得邊啲抵抽，邊啲唔抵抽，都可以喺留言度分享下。然之後去到後邊咧，我哋見到有呢個裂空座嘅 pool 啦，又係450口，咁每抽呢個880蚊啫。咁有呢個舊版一個彩虹閃嘅裂空座，係咪 SM 系列一個好 signature 嘅卡，彩虹卡啦。然之後右手邊咧就有另外一隻金卡底。咁然之後另外咧可以抽到生日皮嘅，咁全部都好清晰啊！右上角寫住 PS 40，保證 PS 40咁抽到全部都係 PS 40啦。咁佢就如果你係啲集卡類嘅話咧，保證 PS 40即係集卡嘅 PSA 啦。咁然之後我哋睇上邊咧，其實都有得跑詞嘅，即係去到第200口嘅時候就攞到一隻荷葉皮啦，250口嘅時候咧就攞到呢一個橫濱卡嘅比卡超啦。然之後就有呢個長虹比卡超，一路咁跑到尾上咧，就係太晶慶典裏邊嗰隻月衣貝啦。呢幅牆你望住呢度，呢幅牆成個白色嘅咧，都係頭先講嘅裂空做個鋪，就450口擺晒喺度啦。我上 Flash 嗰度睇就係採用暗詞嘅方式，咁一陣我哋再睇一睇佢係咪真係暗詞先。咁呢度好方便啊！你睇啱咗邊包卡，直接叫工作人員過嚟啦，即場即刻俾錢就可以攞走個包卡，咁就可以睇到抽到啲乜嘢啦。好，然後咧呢度係一個比卡超嘅詞，成個都係比卡超嘅詞，360口每抽就650蚊，都係啦，保證 PSA 10，咁就一定抽到係比卡超嘅卡嚟嘅。咁啊有唐超啦，大家好中意唐超啦，亦都有呢個太晶比卡超 SV8 嗰隻 SAR。咁呢個詞咧就720口，哇720口咁多，咁就1000蚊一口，咁就有得抽呢個 VMAX 嘅緊軌，然之後亦都有呢個 Tag Team 嘅迷爾 Q 加緊軌，不得了啊！呢張 Tag Team 嘅迷爾 Q 加緊軌，一直以嚟都非常之潛力嘅一張卡。我諗阿 John 見到呢個詞非常之開心，佢好中意儲啲緊軌卡，佢覺得好有潛力。大家有冇儲緊軌啊？Tag Team 迷爾 Q 緊軌。係一張好強勁嘅卡，我自己睇啊，唔係投資意見 ，OK？ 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嗰隻舊嘅 Mega 緊軌白色嗰一隻，呢個詞都有有啲心動，不過720口1000蚊一口，諗下先。你哋覺得呢個詞抵唔抵抽啊？嗱，如果係你又會唔會抽呢個詞咧？咁呢度咧都有啲溫和少少嘅詞嘅，500蚊一口，不過就多啲1800口，500蚊一抽，咁就1080口，咁可以抽嘅係一張 Promo 御三家嘅比卡超啦，亦都有一個 SV2A 嘅噴火龍 SAR2X， 咁啊好不得了啊！不過其實更加勁嘅咧就係隔離嗰一張嘅偵探比卡超，係嗰陣出呢個 Switch 嗰隻 game 嘅時候嗰張 promo 卡嚟㗎，升到發聲。咁 by the way，佢係一張好靚嘅卡，亦都係嗰隻 game 出完過咗咧就唔會有嘅卡。咁所以呢啲罕有啊稀有嘅卡咧，其實係更加值得收藏，而且都好靚啦，有戶主券加比卡超。
喺度俾大家睇埋事業首日嘅其他福袋先，好快咁飛一飛，歡迎大家 cap 圖啊！睇完福袋之後咧，再向前行。我而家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睇中山嘅廣告片，話有得借啲機啊，每個月有想月租嘅話就 DM inbox 佢嘅位置。咁就而家啲全部機咧都未有人借出去。咁後邊咧都有啲扭蛋嘅。我哋都睇完黑人保安呢個場啦，不如我哋過隔離場睇下啦。Let's go。咁我哋去到 HKTCG 前邊呢度咧有一間卡鋪喎 ，Cardboard TCG， 有冇 TCG 咧？冇。Cardboard HK， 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咩睇啊！佢呢度就會多啲 grading card 嘅應該。好啦，行啦我哋。咁入到嚟門口嘅位置呢度都係非常之多 raw card 入嚟，全部都係 raw card，raw card。但係有啲 PSA card 嘅，咁我哋喺後邊，我哋一齊望下啲 raw card 先啦。咁啊，除咗卡咧，喺角落頭呢個位置都有好多唔同嘅卡套啊。一啲 product 啊咁樣啦，同埋有一啲唔係好識 raw 卡，好似係 Magic 卡 maybe。好，跟住前面呢個就係大家一定會最想睇嘅嘢啦 ，PSA 卡啦，呢度都有啲 PSA 卡就擺咗喺度。咁不過因為今日試業啊，所以可能未準備到咁多 product 擺喺度，不過都已經有唔少，都已經有啲 PSA 卡擺喺度㗎啦。我哋又睇下。長虹雷超啊，跟住有呢個 M2 嘅 SL 噴火龍咁，頭先嗰度個福袋池有一抽喎，最大嗰個大獎就係呢張 M2 噴火龍啦。咁呢度就賣緊11,500蚊，隔離嘅福袋池頭先冇記錯就係1200零蚊咁樣嘅。呢一張我嗰陣賣咗380蚊，唔1004蚊，買嗰人開心啦，係啦，佢又開心啦。裏邊個場仲 set up 緊，未有嘢，咁我唔入去特登拍啦，有啲尷尬入去拍，啲展櫃未準備好，可能過幾日啊，或者大家下個星期星期6日嚟，可能有嘢睇㗎啦。Logo Man Sport Card 喎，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咧，度有一間叫做 Logo Man Sport Card 嘅地方，咁應該就係玩好多球星卡啊、運動卡，咁三木就唔係好識，不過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以我嘅認識咧，佢呢啲卡咧左上角有個 number 嘅。全球限定2500張。係啦，我都唔係好識玩 One Piece 卡，咁但係即係我見到呢啲有 number 啦。之前聽阿 Ricky 講過。黑手啊！係啊 ，Ricky 又係超多呢啲One Piece 嘅 number 卡，好 crazy 啊 ！Black Label。好，不過 One Piece 同埋運動卡真係唔係好識。係啊。咁大概睇完咁，我哋就 Let's go 啦。前少少咧就係、見到寫住 HKTC Asset 喎，放咗好多台都係紅白色嘅 design。我諗應該係俾人打 deck 用嘅呢個位置。作為一個專業嘅訓練家，拍片當日我真係認真咗對戰，俾翻少少片段大家睇。呢度嘅對戰區非常之大，有好多台凳提供，冷氣都非常充足。我直接俾個結論大家，如果我約朋友喺尖沙咀打 deck，我會選擇呢度。呢度亦都好多人玩緊根林卡、UA 卡同埋其他嘅 TCG 遊戲啊！所以如果你想上嚟對戰嘅話，記得約埋朋友或者 DM 我約我上嚟對戰啊！哇！咁快我哋就行完呢個 HKTCG 首日嘅試業啦。你覺得多唔多嘢睇啊？22,000尺嘅場地就係咁大啦。你又覺得呢個22,000尺嘅場地可唔可以取代到天悅同埋信和呢？你又對港式嘅福袋有咩睇法呢？喺下邊留言分享下啦！記得 like 呢段影片同埋訂閱三木道館，我係三木，我哋下集見。